大家好啊，大家好，我係兔客。我係兔湖啊，兔湖 嗯，Bunny，歡迎嚟到男人老狗。喂，兔客啊，依係排咧好似我哋有一個新節目嘅喎，就係但係佢今次冇喺無線播嘅，叫做超係能力學院嘅。佢係都係梁思浩做主持啦，啊，咁亦都係題材都係圍繞通靈嘅一個真人 show 嘅比賽嚟嘅。你有係冇睇啊？有啊，我介紹你睇。係啊，冇錯，冇錯，其實係呢個開場白。誒，誒，佢講一講香港嘅歷史啦，《通靈之王》其實佢有第一、第二季嘅。咁第一季嗰時都好多人留意啦，第二季就比較遜色少少，冇咁多人睇嘅。不過聽其實第二季講話反而覺得有料啲喎，有啲係啦，就亦都想講話第二季嗰啲人，我自己認為好似啲列，即係有能力好多咁咯，好似好有料咁咯。嗯所以就真係唔知點啦。咁但係 anyway 啦，其實通靈之王咧，其實喺其他國家都有以呢啲類似嘅題材去做一啲節目嘅，而且都好誇張嘅。咁譬如佢原本係香港係買佢嘅版權噶嘛，係嘛？我唔肯定，我真係唔肯定。我就係知道啊依個其實係無線嘅外購嘅節目嚟嘅。其實 suppose 即係哦，唔係真係無線自己做製即係話作嘅。即係話梁思浩嘅公司做製作，跟住賣翻俾無線啫。誒、聽聞係，但係哦，我都唔肯定。但係聽聞係真係有製作公司做完之後，然後賣成條片俾無線去播嘅。咁嗯今次就嗰個超能力學院直情喺網上邊睇嘅，而且個背景去咗馬來西亞嗰度去拍攝嘅。其實，所以其實係我唔知無線有冇播啦，但係而家誒喺網上邊都播緊，亦都佢哋係後邊有有一個 project 喺度做緊嘅。咁但係嗯呢個後話啦，我哋嚇。因為其實大家如果有睇我一開頭個廣告咧，都已經知佢玩緊咩料噶啦，都唔需要補充太多啦。咁依個其實通靈之王咧係 base on 一個俄羅斯嘅誒一個真人 show 嘅一個比賽嚟嘅。啊，佢其實係由俄羅斯電視啦，咁其實佢係都係仿效嘅，叫做仿效英國一個電視節目嘅大英超自然挑戰 Britain's Sidekicks Challenge 嘅。咁但係佢係由已經錄到第十幾季㗎啦，以我所知係佢係由07年開始播，而家已經22季添啦。哇，係啊，而今日我哋講嘅主角咧，就係喺14年參加第15季通靈之戰啊，即係俄羅斯嗰個咧奪得嗯冠軍嘅人稱叫做女王朱莉嗯王 Julie 嗯，Wang。咁佢係哇，佢都幾犀利嘅。佢其實行出嚟已經好有氣勢嘅啦。好有氣場。係啊，即係好似個魔女巫咁啊！你以為你睇緊 Maleficent 嗰個即係白雪公主嗰個女巫咧，哈哈哈哈哈哈哈！即係由啊誒 Brad Pitt 以前個老婆安祖蓮娜祖莉，係啦，Angelina 黑魔 Jolie 女啦，你而家香港嗰度叫開就叫黑魔女係咪啊？叫啊，佢好勁啊！淨個勢行出嚟都差唔多啊！咁佢咧就其實佢係81年出世啦。咁喺唔係喺俄羅斯出世嘅喎，佢喺拉脱維亞嘅一個城市叫利加嗰度出世嘅。咁哦，佢亦都去過倫敦，即係自稱自己去過倫敦皇家藝術學院度讀過書嘅。
咁同時係攝影師啦、畫家啦、詩人啦、服裝設計師啦、歌手啦，同埋哇，model 真係等多斜才多藝。講得好犀利效。同埋想講喺皇家佢如果佢話佢喺倫敦嘅皇家藝術學院係好黐線，Royal Academy of Art 係好難入㗎。即係啲人成日話哦聖馬田，即係有讀 art 嗰啲人知嘅啊。但係其實讀聖馬田嘅人去考依間 Royal Academy of Art 啫，好多都考唔到。依間即係係好勁佢㗎。 Central Saint Martin 出嚟再去考，佢都考唔到。好多都考唔到，係呢個所知好多人都考唔到，哇！所咁即係話以其實佢都係尖端中嘅尖端人物嚟喎。如果係 fashion 嚟講，應該冇錯啊，同埋佢生得好高嘅，真係行出嚟嘅 model 咁嘅，而且好有氣場嘅。咁佢當年就78.9% 得票率去奪冠，因為佢哋係做全民投票㗎，成個俄羅斯投票㗎。哇！咁亦都咁啊，即話自己係都好受歡迎下喎。如果係咁嘅話，係啊，話自己聲稱自己擁有150世嘅記憶，個腦裝唔係啦，裝得晒？唔知。咁佢咁講，亦都自稱自己係混沌之靈啊！而呢個混沌之靈者寄宿佢肉體，精通塔羅牌啊、盧音符文啊。喂，你同你同行喎、開正我嗰飯。係開正你個飯喎。塔羅牌我都係嘅。呢個巫毒術等嘅神秘學啊，Voodoo 啊，巫毒即係 Voodoo，即係非洲嘅薩滿嘅一可以叫種薩滿啦，係啦。薩滿啦，係啦，即係其實薩滿咧，其實係我哋都解釋多少少啦。咩叫薩滿咧？就係、其實係一啲古代民間信仰啊，或者係叫做民間巫術啊。即係佢哋通常係崇尚自然嘅大自然嘅力量咯。咁譬如以前佢哋有病啊，或者有時佢依個薩滿係會走出嚟幫手，亦都會喺 spiritually 即係喺呢個靈性上面，亦都佢哋有一啲指導嘅。咁依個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可以細講嘅。咁依個通靈之王，其實你有冇睇過啊？你因為其實香港比較難我係睇睇嘅，通靈類似谷阿之戰。莫嗰啲介紹嗰啲咯。我就好彩嘅，人哋唔知 send 咗條 link 俾我，我睇到嘅通靈之戰嘅，仲要睇咗幾屆添，睇佢之前嗰屆同埋之後嗰屆，係佢特別誇張嘅，佢啲 result，即係佢係好勁噶。中嘅機率係好勁喎，嗰陣時係。咁講點樣中嘅機率啦？佢因為其實佢哋首戰嗰時都係有海選淘汰賽，但係唔似得呢個超難學員咁簡單，逐個來。佢哋都逐個出嚟嘅，但係啲問題會唔同。佢哋就會點呢？佢哋會大概有30-40架車，而我記得係50架到嘅，好似係。跟住然後佢要個車主係匿埋喺自己架車度，然後跟住要當事人即係匿埋個車尾箱度，然後要參賽者用靈感應力，唔理用咩方法，要揾出嗰個停車場匿埋喺車尾箱嗰2個嘅觀眾。類似聽落去香港都好難喎。嗰個都有玩過啦，呢招。係，但係個規模大啲，佢喺一個大停車場裏邊，然後俾10分鐘俾佢去揾嘅。我記得好似俾10分鐘20，時間都少喎。我記得係10至20分鐘到嘅。咁其實有啲去揾到，有啲揾唔到嘅。佢哋通常都係直接去揾嘅。撞彩就揾到咯。有啲撞彩揾啦，有啲係真係揾到嘅，有啲係真係用靈擺又好點都好嘅。咁但係 Julie Wong 咁當然女王梗係唔同噶啦。佢係點咧？佢係一嚟到人哋叫佢揾，佢唔理人哋。佢係一入嚟係唔揾唔理嘅，人哋叫佢揾佢唔理人噶。佢係入嚟唔理人，自己做自己。佢然後每架車都摸一摸，然後就話依架車主人個爸爸啱啱走咗，跟住然後再摸另外架車，依架車不祥啊，撞過車噶，曾經傷害過人噶。咁然後其實佢嗰個 setting 咧就係嗰啲
車主咧係喺另外一間房度睇住個直播啊，即係睇住件事啊，睇住佢講咩噶。然後其他人嗰啲車主聽到係眼突咗出嚟話係啊，我爸爸啱啱走咗啊。然後佢話哇係啊，我依架車喺1年前撞過人啊咁樣，即係好誇張，係每架車摸，然後每架車都講出佢嘅故仔咯。咁因為呢個原因，我哋可以後尾話翻俾大家聽，點解可以做到啦？其實大家都誒做到嘅呢個方法，係好厲害嘅，係好厲害嘅，呢個真係好厲害嘅，所以係大家一齊要聽落去嘅。咁然後跟住佢係最後尾啲人話：喂，你唔揾即係個主持話你唔揾，即係個主持係唔中意佢嘅，表現到好唔中意佢，覺得佢串啊嘛，因為好串好無禮嘅。佢話你唔揾嘅話，你就一剩翻20秒，你唔揾出嚟嘅話，你就已經你就會淘汰。跟住話 disqualify 咗啦，係啦，discover 佢話你唔好嘈住我啦，我仲未講完啊。跟住佢真係50架車講晒啦。嗯咁然後最後尾佢喺最尾嗰10秒啊揾出嗰2個人咯。佢仲要好串，佢話吓揾一早已經揾到啦，咪呢2個咯咁樣。然後跟住真係開咗架車，真係呢2個咯。咁已經啲人係噴清奇嘅啦，已經。然後跟住成班車主都捉住佢揾佢傾嘅，有啲人揾佢傾完偈之後就喊，然後佢就講話啊，佢阿 Julie Wong 啊，可以解釋到一啲嘢俾我聽啊，我好感恩啊，我好多謝啊，我感恩我遇到佢啊，佢帶咗我一啲咁嘅情況啊咁樣。咁佢喺嚟緊嗰啲集數咧都好誇張嘅，譬如佢會帶人哋去一啲出名嘅兇宅嘅，譬如一啲明星啊或者名作家自殺死咗或者被兇殺死咗嘅地方啊，譬如一啲別墅，你都知俄羅斯好大噶嘛，佢哋有別墅噶嘛。好似係咪有一單話揾到兇手添啊？係啦，係負責揾兇手啊。因為通靈之戰咧，嗱，通靈之戰俄羅斯嗰個啊，佢哋係會查翻一啲叫做無頭案噶，會有一度。佢透過靈感應力去查翻當時一啲無頭案，即係譬如所謂無頭案就係話連警察都查唔到嘅。啊，咁就佢有好多單都好誇張嘅，佢譬如會揾到，譬如揾到原來佢會講啦，話我個兇手係，即係佢唔會直接講，佢唔會跟我規矩。但係佢係會講出一啲嘢，係令到人哋啞口咯。啊，譬如佢喺入點解你邊會知㗎？咁樣係啦，係好誇張，好誇張。譬如佢咧，譬如有一度啦，就係有即係佢係想查一個無頭案啦。咁個爸爸就走咗噶啦。咁然後跟住咧就嗰啲小朋友咧就帶咗爸爸個墓碑一部分嘅石板咧去到個片場嘅，因為佢爸爸係突然間死咗嘅，所以佢覺得好離奇，所以就想問究竟發生乜事。咁佢哋咧都冇直接講乜事嘅，就咁攞一塊厚嘅布，然後跟住就冚住咗嗰塊石碑，然後要個選手咧去猜下依嚿嘢係咩嚟嘅，依件物件係屬於邊個嘅。咁阿 Julie Wong 即係好多人都猜到係邊個，因為佢會嗌啲人出嚟一齊揀，究竟呢塊墓碑同邊個人有關係嘅。咁 Julie Wong 咧就又係嗰啲唔跟規矩嘅，佢一嚟咧就唔講呢個係咩嘅，就咁講話佢直情係好正確咁樣形容嗰個墓碑，即係嗰個爸爸嗰個形象啦。譬如話有隻貓嘅靈魂咧，就成日喺呢度遊蕩啊。咁咁而嗰啲小朋友都話係啊，我爸爸係養咗隻貓嘅，隻貓我養咗16-17年噶啦。之前即係喺爸爸走之前半年之前已經走咗，佢連隻貓係咩色都講得出，話係白色咯。
跟住跟住 Julie Wong 又開始無端講一啲好誇張嘅嘢啦，譬如話死亡嘅鎖鏈反應仲未結束，死亡仲係同人玩緊一場奇怪嘅遊戲咯。咁然後跟住佢咁樣講之後呢，就過咗拍攝完之後，過咗幾個禮拜呢，有一隊樂隊叫做加沙地帶嘅。啊咁就係一個樂隊嘅有個 keyboard 手啦，咁一個個 keyboard 手就23歲嘅，咁佢係喺一間餐廳表下演嗰時，突然間心臟病發死咗，啊係好誇張咯。佢係同埋 Julie Wong 係人哋嗰啲師傅咪好多法器性噶嘛。啊，好多祭技啊，好多打複製鼓啊，字又係啦，有啲祭祀啊，同埋好多打鼓啊嗰啲。咁佢咧係乜都唔用啊，佢基本上係俾張相俾佢都可以講到好多故仔咯。係啊，但係我覺得佢最叻嗰樣嘢係安撫人心嗰個下好犀利，即係係講啲嘢，冇錯，同埋佢即係講啲佢嘢你話佢其他嘢乜都好啦，但係咧你解決咗個靈異事件，但係嗰啲再生嘅人嘅心靈係好難安撫得到噶嘛，但係佢做得嗯到嗰下好嘢咯，就係係好佢非常之講嘅嘢好鎮定，好有氣場，亦都好說服到人，令到個個人都信佢，同埋佢講每一句嘢都好有智慧嘅。呢樣嘢係啊，即係好似一個好老嘅老人家喺度同你講嘢嗰種感覺啊，係啊，同埋好似。嗯嗯，好似唔應該係佢個年紀嘅人講得出嘅嘢咯，即係感覺上，所以係，你就會覺得啊，好有說服力啊咁樣。同埋佢係個樣好似好惡，佢因為佢每次着嘅衫同埋化嘅妝係好濃，同埋好誇張，好似出 show 咁啊，係好係啊，靚嘅，好似女咁。好但係佢華麗啊，應該話好華麗，但係佢好高傲，但係佢每次同人傾完偈，佢都好温柔，個個人都話佢好温柔、好體貼。佢都會每次會主動送一個擁抱，即係會攬住人咁樣噶，所以其實佢令到人哋覺得哇，魔鬼同天使都共存咁樣，好厲害啊咁樣咯。係啊，同埋我其實如果你話以一個心靈治療師嚟講咧，佢係好犀利，真係好犀利，同埋佢嗰種安撫人心嘅能力好強咯。嗯即係你咁話要挑剔，真係都冇乜嘢可以挑剔到佢添啊！真係。係嘅，咁佢亦都有訪問佢媽咪啦，話其實佢細細個已經好特別噶啦。譬如話佢細個嗰時啦，性格好內向啦，冇乜朋友啦，唔中意玩遊戲啦，亦都唔中意玩玩具啦，亦都未試過擁有過洋娃娃啦，即係未有過公仔啦，即係好多時喺性格唔合群啦，舉止亦都好怪嘅，所以佢咧細個嗰時已經俾同齡嘅人笑佢噶啦，所以佢大部分咧佢都好多時間都自己一個人坐喺度。咁話佢3歲已經識得讀書同認字噶啦，但係最感興趣咧唔係童話故仔咯，而係佢對宗教同黑魔法同埋其他神秘文學會有興趣咯。3歲喎，跟住話佢細個已經咧3歲嗰時好細個已經識一隻古老嘅魔法嘅文字，叫做同埋老斯人符啊，坎嘅。係啦，叫斯坎嘅維尼亞符文咯，係研究煉金術同埋西方魔法同埋死靈嘅魔法用嘅比較用嘅符文咯。哦呢個我咁真係未聽過。係啦，跟住佢咧點樣開竅咧？就係讀咗一本叫做混亂之道嘅一本書之後咧，就朱汪咧就發現自己好似有某種超能力，從此咧佢就開始研究自己身上嘅神秘力量啊。嗯， 4歲已經睇到可以睇到一啲靈嘅即係靈視啦，即係佢見到一隻白貓嘅靈體啦。啊， 5歲已經有自己嘅專屬嘅塔羅牌喎。
犀利喎呢樣嘢，5歲係啊，喎，係啊，仲要呢個自己後來設計嘅喎。係啊，仲要後來自己識得後來又學呢個俄羅斯巫術啦，掌握點樣用草藥啊、石頭啊、油去做呢個魔法咯。啊，啊，呢個都係跟佢阿媽講啊，跟住佢阿媽亦都即係人物再講啦。設定啦，簡單啲講。誒、根據阿媽講啦，咁阿朱汪咧佢唔會從來都唔會同屋企人嗌交嘅，但係一嗌交咧，身邊嗰啲碟咧會跌晒落嚟，跌爛晒嘅。哇！咁為咗屋企啲碗碗碟碟着想，都係和平好啲。基本上話佢係好厲害嘅。即係咁然咁講真，即係話佢脾氣大起上嚟都好勁啦，係嘛？係啦，同埋好得意嘅，佢唔嗌佢爸爸叫爸爸，佢只係叫佢爸爸叫做話佢聲稱佢爸爸唔係佢真正嘅爸爸，即係嗌佢做 stepfather 咯。咁呢啲係咪屋企嘅秘密嚟先？唔知啊，佢咁講啦。啊，咁跟住話，其實佢同佢 stepfather 其實都麻麻嘅，話佢爸爸酗酒啊、打人啊，覺得啊 Julie Wong 係啊魔鬼啊、怪物啊，喺啊 Julie Wong 十二歲嗰時咧，佢爸爸甚至乎想蝦佢，咁即係想搞佢嘅，直情係。啊，呢個我都有睇過。啊，然後跟住佢就攞咗一嚿磚頭去冚佢個頭，哇！點解可以突然間攞嗰個磚頭冚人呢？邊度嚟嘅磚頭？係啦，何來的磚頭？然後就走咗，跟住佢阿媽就迅速同呢個男人離咗婚啦。啊，但係嗰個係咪真係佢生父啊？唔知佢咁講啦，佢冇正式咁講。跟住唔到16歲就阿 Julie Wong 因為佢單親啦，所以走咗出去做嘢啦。啊，咁佢亦都喺出邊做得好好嘅。雖然佢唔合群啊，但係佢喺好多個領域裏邊都有一個好好嘅發揮。咁去到17歲嗰時咧，Julie Wong 終於去到呢個俄羅斯啦。因為佢憑住佢接近180cm 高嘅身高咧，就開始咗模特兒生涯，直至哇，好然後高跟住喎！你係啊，佢着埋高踭鞋好高，好高噶，係啊，好高噶真係。跟住佢之後入咗呢個俄羅斯戲劇院啊，成為咗一個俄羅斯演員一個演員啦。喺2000年嗰時就做一套喜劇啦，偶然會唱下歌啊。所以佢喺俄羅斯啲夜總會都幾多人識嘅。曾經亦都以呢個叫做 Flora Wong 嘅Flora Wang 嘅藝名去演出過咯。咁亦都有做香水喎，去過法國嘅香水學校度學香水喎，自己有自己鋪頭賣香水同埋手工揀喎。哇，咁都唔憂做噶咯喎，大把錢啊，係嘛？係啊，跟住再喺法國翻去俄羅斯，再次轉行做呢個造型師同埋服裝設計喎，創建自己嘅品牌喎。即係一生嘅時間咧，即係一生人活咗人哋幾生人嘅時間咁滯喎。咁佢仲要咁後生嗰陣時，仲係我唔覺得係嘛？佢嗰個故同我啊，佢好似你講你講，81年啊嘛，係嘛？係啊，覺即係唔覺得大我1歲啫嘛。覺唔覺得古仔咧似嗰啲日本嗰啲輕小說嗰啲咩轉身劇裏邊啲嘢咁啊？係咯，即係細個已經可以有天賦啊，然後大個突然間好勁啊嗰啲嘢。即係簡單啲講，天選之人啊。係啊，咁跟住佢係啊。佢之後就冇幾耐啦，就大概係14年嗰時啦，即係重生咗十幾年之後咧，就參加呢個通靈之戰啦。咁佢話呢個咧係混沌之靈要求佢咁做嘅，即係佢睇落佢哋混沌之靈。啊，咁當然啦，如無意外啦，佢咁鬼勁嘅 background 同埋咁受歡迎，咁令到人哋感覺佢係心靈導師，咁自然佢以當年最高票數，亦都好似話歷史嚟其中一個最高㗎，七十正常八點九票，即係接近八成嘅接近八成喎。
接近啊80%嘅得票率去贏咗呢個比賽喎。咁佢之後啲人都覺得啊，佢之後應該其實因為咧通靈之戰之後仲有一個節目㗎，佢係會嗌通靈之戰贏咗個頭2名去參加另外一個節目，去幫人去解一啲 case 㗎。咁但係佢好似係冇參加到嘅之後，咁佢咧突然間即係啲人咧以為佢贏咗呢個通靈之戰之後咧，都會用呢、個靈呢個即係呢個叫做玄學啦，我哋中文叫玄學啦，或者呢個魔法嘅圈嚟去賺錢啦。嗯，咁但係佢冇喎，偏偏就冇用呢樣嘢咯。係啊，佢反而係偏向做翻佢自己香水生意啊，同埋呢個模特兒嘅工作喎。但係突然間幾年之後咧，突然間唔見咗咯，佢消失咗。啊，消失喺大眾嘅視野啦，叫做係之後就過咗大概喺通靈之王之後嘅通靈之戰之後3年啦，佢又突然間出現翻，係但係嗰個 Julie Wong 已經真係完全消失咗咯，因為點樣消失法佢咧？佢出嚟之後咧，佢瘦咗好多，而且佢個樣係帶咗一啲病態咁嘅，但係仲要係將佢自己最出名嗰把長頭髮剪咗，佢啊亦都唔再着裙，佢係反而係着一啲男士嘅西裝咯。啊佢甚至乎咧喺18年嗰時咧，Julie Wong 本身佢個最 signature 係佢個口唇係好豐滿嘅，啊同埋個鼻咧好細係好非常之似Angelina Jolie 嘅其實個樣，但係好唔知點解性感下噶嘛。好性感噶，但係好女性嗰種性感，但係突然間喺18年嗰時咧，佢個嘴型都變咗啊，個鼻都變咗啊，甚至乎連個下巴咧變咗方形，越嚟越傾向男性化咯。即係整容定唔知點樣變成咁樣啦，係嘛？係啦，去到19年嗰時咧，Julie Wong 甚至乎喺呢個俄羅斯嘅 Facebook 啦，俄羅斯有自己嘅 Facebook 嘅，叫做 VK 嘅。啊咁佢甚至乎喺度講到話自己係男人啦，個名亦都改咗叫 Thomas Winsor Newton 啊。嗱，但 Windsor 呢個名又係好特別㗎。Windsor 其實係英國一個皇家用嘅名嚟㗎，但係佢攞嚟做 middle name，佢話自己叫做 Thomas Winsor Newton，希啊望其他人都咁樣去講啊。咁然後咧，跟住佢 Tom 即係依位我哋叫 Julie Wong 啦，Julie Wong 佢亦都將自己嘅出世改咗做10月31號嘅。咁可以咁改亦嘅咩？嗰邊即係有啲法例可以俾佢咁樣改啊？好特別啊，好奇怪，我唔知點解佢連名乜嘢都改晒。跟住 Thomas 咧就慢慢開始道來佢嗰個故仔啊。啊咁咧就佢話 Julie Wong 咧係有愛佢媽咪，都有個變態嘅祖父，但係其實 Thomas 佢自己咧係一個雙性人嚟嘅，即係所謂嘅陰陽即係人，冇人講冇講出嚟嘅之前。係冇講出嚟嘅。佢後尾喺19年嗰時爆出嚟嘅，話自己其實係陰陽人嚟嘅。佢出世嗰時咧係擁有男性嘅 XY 形色體，亦都患上一種叫做莫利斯綜合症嘅，即係簡單嚟講係對雄激素唔敏感，即係佢本身係陰陽人嚟噶啦。即係啊所謂陰陽人，即係同時間擁有男性同女性嘅器官。嗯咁亦都係佢話有一種病係對雄性激素唔敏感，所以佢嘅發育同外貌係非常之似女人嘅。係咁佢 Thomas 亦都誒
佢亦都再一致講啦，話其實 Thomas 佢話自己媽咪其實係精神錯亂嘅，一直係幻想佢個女係有超能力嘅，所以誒為咗佢幻覺啦，咁嗯，亦都不斷強迫阿 Thomas 偽裝成女人啦，亦都哇，真喺係好扭曲下喎。係啦，亦都為咗更接近女性喺佢胸部度打藥物，令到佢胸部豐滿咯。嚇，跟住佢咧就扭轉講話，其實喺 Thomas 嘅故事裏邊咧，佢嘅族父咧先係好人，佢媽咪先係魔鬼。哇，即係話佢 好誇 stepfather 咯。張啊！係啊，咁但係問題係，即係話佢屈佢外咩咯即係簡單嚟講咧，佢去做呢啲嘢咧，亦都有講過話佢其實係為咗滿足佢阿媽嘅嘅慾望咯。佢阿媽係有一個叫做精神錯亂，即係妄想症之類啦。喎。啊，但咁但係即係佢佢佢基本上佢真係為佢之前講嗰啲嘢，全部為佢講嗰啲大話開推脱啫。某程度上又可以咁講。佢基本上推倒晒佢之前講嘅嘢做嘅嘢啦。跟住啊，佢更加爆出一樣嘢就係話通靈之戰其實係一場預先安排好嘅表演嚟嘅。其實佢話佢 OK。從來都冇擁有過超能力。誒、嗰個金色嘅頭髮，個冷豔嘅裝，華麗嘅衣服，其實係啊包個虛構嘅裝嚟嘅。人物嚟㗎，係製片人為咗吸引觀眾而製造出嚟㗎。哦，即係佢之前啲人設都係咯係啊，佢更加爆話節目裏邊咧，強行要 Thomas 去化妝，為喎。咗令啊，佢面部更加女性化咧。嗯，佢亦都對即係佢亦都會喺入邊打一啲刺激素，更加增加阿 Julie Wong 呢個好女性嘅角色。咁 Thomas 喺19年話：哦，我嘅雄性激素終於起咗作用啦，我可以做翻個男人。啊，咁 Thomas 亦都佢對住中意 Julie Wong 嘅 fans 講話：你心愛嘅女人咧，就基本上都唔存在，所以唔好話 Julie Wong 變咗性。佢話根本上冇，從頭到尾 Thomas 先係真實。哦，話呢個簡直係節目咧，亦有史都佢以嚟最大嘅反轉喎，真係。係啊係啊，但係咧亦都有人講嘅，其實誒佢有人講嘅，即係都講過嘅，因為阿 Julie Wong 喺節目裏邊，佢話佢從來唔會為人為通靈服務收錢嘅，但係 Thomas 咧就嗯，轉個頭咧就喺度賣埋一啲有特殊功能嘅公仔嘅娃娃啦，即係亦都收費幫人去占卜啊，所以 啊，件事好奇怪啊。咁其實好簡單一樣嘢啊，因為佢用咗唔同嘅名啊嘛。嗯，即係話哦，Thomas 冇做，嗱另外嗰個有做，咁樣都吹佢唔脹噶。嗱，咁其實咧就咁亦都有講過嘅，因為通靈之王咧，通靈之戰咧嘅亞軍咧係一位女巫嚟嘅，聖彼得堡女巫協會嘅成員嚟嘅。啊，咁咧亦有幾個說法啦，就係話佢係受到呢個，因為輸咗，所以受到呢個聖彼得堡嘅女巫詛咒，所以變到 Julie Wong 變到咁嘅。亦都啊，有咧，因為有人講過話，因為 Julie Wong 係混沌之靈噶嘛，本身係雌雄同體噶嘛，啊，咁其實佢咁樣嘅轉變其實好正常嘅事嚟嘅喎，只係其中一個屬於女性嘅靈魂走咗啫，咁樣唉，即係總之都係自圓其說噶啦，去到嬲尾呢啲嘢。係啊，咁但係因為你覺得嗱，
有啲人咧講另外一種版本咧，就係話哦，因為嗰陣時嘅政府咧唔想搞咁多呢啲迷信嘅嘢，所以咧就叫佢咧即係推翻佢之前口供啊，將佢做到大改造啊咁樣。你覺得呢個可能性高唔高咧？唔奇，因為其實喺之後第15季啦，其中一個參賽者咧就講過嘅，話其實佢參加咗呢個通靈之戰之後咧，佢就唔再相信任何通靈啊，係參加者講㗎，唔係觀眾講。啊，即係睇到而家事實嘅真相啦。係啦，因為咧佢話咧喺 Julie Wong 嚟到即係去同佢傾嗰時，即係話呢個係sorry，呢個唔係參賽者，呢個係參加者啫。佢即係簡單嚟講係做節目嗰時，其中一個要誒俾啲參賽者去靈探嘅一個參與者。咁佢講過話，佢唔會再相信通靈噶啦，因為喺阿 Julie Wong 嚟之前咧，佢哋嗰啲參與者咧，要將自己所有嘅 detail 都要講咗俾工作人員聽，包括佢生育狀況啦、佢嘅住址啦，甚至佢屋企人附近嘅醫院啦、太平間嘅細節度，佢都要講出嚟嘅。啊，所以咧，誒、佢話之所以咁做，係因為工作人員要驗證嗰啲異能者嘅預言咧，即係嗰啲參賽者嘅預言咧，係咪準確？咁但係個問題係有冇機會係為咗要作個古仔去通水咧？真係唔出奇喎。因為佢因為佢哋呢啲參與者都要簽保密協議噶，所以其實佢都唔可以將件事講出嚟。但係去到好耐之後，佢最近先講咗出嚟噶。即係過咗年期定係點樣啊？我嗰個電視台本身執咗，所以可以講啊。嗱，佢話咧，其實因為越嚟越多嘢爆出嚟嘅，其實嗱，事情就唔知點啦，我唔知佢有冇違約性啦，但係咧佢會佢亦都有人爆咗出嚟咧，即係匿名噶啦，已經爆話即係有啲觀眾啦，家庭觀眾咧就好天真嘅，真係寫信去呢個節目嘅組嗰度去求助啦。咁然後啲工作人員就會去到現場啦，就會見個委託人嘅委託人啦，包括佢個鄰居啦，佢細個嘅朋友啦，即係童年嘅朋友啦、親戚啦、地區警察啦。連買過嘅藥物嘅記錄啊，同埋要睇埋佢嘅佢閉路電視啊，仲要睇埋佢個 Facebook，即係其實佢哋嘅 VK 啦。最後整定一份檔案，然後就依份檔案就會俾嗰啲扮演超能力者嘅演員咧去睇嘅。啊，咁即係基本上都而做妹噶啦喎，做得好係啦，亦都明有顯噶啦喎。係啦，更加有另一組咧提出呢樣嘢就係、有匿名更加爆料就係話咧，如果節目組咧亦都係同過嗰啲參賽者講啊，即係所謂參賽者講，如果你哋要入圍去到決賽嗰個條件咧，就要支付呢個45萬嘅勞保，四十哇，五萬係啦，咁即係買獎啦，嗯，45萬勞保。等於港紙幾多咧？我而家睇睇啊，大概4萬5左右啦，4萬5港紙左哦，右啊，咁唔算貴啦。你某啲地方有啲人要買個冠軍都係譬如咪8萬幾萬啦，蚊啊，係咯，一倍價錢喎，抵啊！喂，仲要俄羅斯喎、大佬，係咯，俄羅斯其實俄羅斯都係出名好多巫術嘅地方，因為我有啲朋友俄羅斯人嘅，佢細個嘅，好細個，我就識嗰時16、17歲。佢有講過佢遇過乜事，然後要揾啲俄羅斯嘅靈超能，即係一啲靈媒去幫手解決㗎。哇，真係好誇張㗎！佢啲鬼故。同埋我而家學嗰啲盧恩符咧，有好多勁啲嘅咧，都係嚟自俄羅斯嘅。
係好癲㗎，嗰啲人發明嗰啲新嘅符號，嗰啲盧恩符有複合嘅符文㗎嘛，玩得最癲係北歐同埋俄羅斯嘅，即係成日都有啲新嘢出嚟嘅。但係個問題就係、即係都睇到嘅。Julie Wong 其實雖然佢係一個人設啦，後尾爆咗出嚟，但係佢中間亦都有好多嘢，我唔知做戲定咩啦。佢亦都真係安慰咗好多嘅觀眾，即係好多好多參與者嘅人嘅。佢唔止係幫佢 solve 到個 case 或者贏咗個比賽，佢係真係喺節目裏邊表現到自己係非常之啊。非常之溫柔同埋體貼，亦都係可以令到一啲人哋解咗自己心結咯。所以都係好，其實某程度上係好嘅，因為其實有嗱，你話醫生即係你話嗰啲通靈人士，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半個心理治療醫生啦，因為解人哋嘅心結啊嘛，始終都係。即係你揾得佢，你梗係有啲嘢啊想解決啊，想疏翻一啲問題啦，即係都係心結嘅問題啦。咁佢嗰個 present 得好啊，成日其實都已經係一個即係做得好好嘅位嚟㗎啦，已經係話，即係佢叫做好嗰份工㗎啦。我覺得如果係嘅話，應該即係如果件事大家嘅感情流露係真嘅話，我覺得佢都做得好好嘅。係但係頭先聽落去，其實所有嘢都好似其實一個 set up 嚟，我自己真係好難唔想像，就係連安慰人嗰 part 或者被安慰嗰 part 都其實係假嘅。設計好咗咯。但係相信應該件事完咗之後，都有好多人去揾佢㗎啦，係嘛？嗯，係，但佢所以佢好得意嘅。Julie Wong 佢就話佢唔會唔會為錢去幫人做通靈嘅服務嘅，但係 Thomas 調翻轉係會嘅。而當Julie Wong 佢完咗嗰時，佢冇去做一啲通靈或者占卜嘅服務，反而係偏向做翻佢香水嘅一啲事業嘅。啊，咁嗱，問大家觀眾啦，問埋你啊，Van，即係sorry，問埋所有觀眾啦，亦都問埋你啊，饕客。咁你認為Julie Wong 有冇真正嘅通靈能力咧？一啦，有，佢係靈性大師，冇啊。二冇啊，全部都係劇本，全部都係人設。三一半一半啦，應該有少少係真。我覺得一半一半。點解咧？點解？誒，如果佢係假嘅話啦嚇，咁點解要俾佢贏啊？即係嗰下，你都話嗰個節目嗰個主持人都唔中意佢嘅時候，我覺得其即係你話實唔中意。你覺得嗰個都係做嘅啫，咁樣咁冇得講啦，係咪先？其實我覺得其實所有嘢都係做 show 嘅，其實好難講，因為其實呢個節目啦，由07年做到咁，而 Julie Wong 嗰時係14年啊，嘅。咁其實你睇翻而家國內有好多比賽都係成件事入邊啲嘢、啲衝突啊嗰啲真人 show 入邊好多都走出嚟講啦，話其實自己呢單嘢係被 set up 或者其實係一個設計好嘅事情嚟嘅。我亦都知道有一啲比賽啦，真人 show 比賽係可能去到某個位會淘汰某個人係講明㗎。而點解講明係係啊，因為之前話我是歌手都係啦，已經係啦，有啲以我所知係話講明個原因係因為佢自己話我淨係得個4個禮拜可以拍嘢。咁好啦，咁我4個禮拜去到第幾輪你就俾人淘汰啦，咁樣即係講到明㗎，有啲我知道。啊，咁所以好難保有好多嘢，包括埋連個主持人唔中意佢，我覺得都係劇本嘅之一嚟咯。我覺得，咁係都唔出奇。咁但係個問題係，即係引出一個核心問題啦，真相究竟重唔重要呢？
定係感覺先係最真咧？即係因為其實啲你其他睇嗰啲觀眾係真係相信過，亦都感動過噶嘛。都係咁講啦，你睇電影都會感動嘅。但係有樣嘢我又幾肯定嘅，我唔係啊，要幫Julie Wong 或者 Thomas 去平反，但係反而我覺得 Julie Wong 佢其實揭露咗電視節目點樣玩個觀眾咯，我哋應該點樣睇清楚件事咯。即係其實嗰個真相係係啊，都唔出奇即係我覺得嘅。即係話，但係老實講啊，電視機玩我哋都唔係第一年嘅事嚟㗎啦。其實已經係老生常談嘅事嚟嘅，係咯，所以都係嗰句啦。我覺得佢佢依單嘢其實佢只係將一啲電視裏大家都邊一啲估到嘅潛規則講嘢嚟嘅，其實係啦，一啲潛規則講咗出嚟咯。咁但係個問題，我覺得就唔應該叫真人 show 咯。即係咩叫真人 show 就係真實反應啊嘛。但係你而家咁樣全部都唔係真嘅，原來一開始同我 set up 晒嘅，咁我覺得就真係有欺騙觀眾嘅成分咯。咁咁你有睇我推的孩子個古仔，你都知道㗎啦。呢啲，係啦，我正想唉，講我睇的孩子咯，即係可以做到女主角唔係女二主角，其實佢女主角係佢個妹，女主角係好似俾人屈，即係俾人做到佢好似好唔合群，結果佢真係俾人去蝦，俾人去俾人攻擊，霸凌咯。但係俾人霸凌，但係電視一句都冇出聲咯。唉，仲要係剪頭剪尾咁樣去咩嘛？係啊，咁你其實你嗱，電視都好興呢啲嘢嘅喎。嗯，電視係好興噶，我唔中意咁樣咯。所以你有睇過詹基利嗰套《超 Man Show》啦？其實啊，就係正正講緊嗰樣嘢咯。其實佢係做到某程度上係揾一班演員去專登刻意導致件事係會發生。即係雖然阿 Jim Carrey 個角色係完全唔知道發生乜事喎，個世界就係咁，即係呢個係好極端嘅情況嚟嘅。咁但係其他人喺度睇緊，亦都睇緊，其實個電視台係消費緊個觀眾啊嘛。Other than that，個問題就係誒中間嗰啲人其實係有利益關係噶嘛。譬如嗯佢哋收廣告商贊助商啊，亦都之後有一啲人贏咗個獎或者參加者走出嚟去做生意噶嘛。啊，你同我都見到啦，係咪啊？有香港嗰個版本更加啦，係啊，俾人踢爆咗啦，有啲即係你當然喺呢個過程入邊，佢實有啲 credit 有啲 benefit 攞到噶啦，一定，因為參加嚟做乜啫？係咪先？尤其是第二季嗰啲本身有好多有自己 YouTube channel 嘅，有咗呢單嘢，有咗知名度之後，更加多人 join，咁呢啲全部都係錢嚟噶嘛，會變咗。仲誇張添，有啲係佢嗰個一出咗，直情開晒 YouTube 叫晒啲人開 live 添，嗰啲參賽者係咯，開 live 添，係啊，喺度即係嗱，喺度喺度，老實咁講，你係話中年好聲音嗰班我好地地，但係有啲即係嗱，你嗰個咩？你如果有睇呢個咩學員啊？嗰個叫做超能力學員第一集，某一位老師佢講話我哋咧收生有個要求嘅，第一個要求咧就係咩要有慈悲嘅心啦，第二咧就係唔可以
即係唔係為出名嘅。我心諗 bullshit 啦，你已經出晒畫面，即係做晒 YouTube 做晒成呢啲，唔係叫真名族嚟，叫咩啊？跟住好啊，你我收到第一個徒弟本身都冇慈悲心啦，喂大佬，你走去用黑魔法去殺人喎，大佬呢啲都唔係叫慈悲心啦，係嘛？咁即係我依個又佢收生我依個嗰個嘢已經喺度打自己臉噶咯喎，好矛盾咯，我覺得有啲嘢。咁我就自己會攞翻個中間位講啦。啊咁即係調翻轉，我開頭都諗唔明點解佢會咁嘅，但係後尾佢之後尾有講嘅話，佢因為覺得呢個人係需要一個人去帶翻佢正途嘅，所以佢先會 keep 佢喺身邊。啊，咁我覺得 work 嘅，與其你唾棄掉一個人，不如你試下我咪改變到佢咯。咁啊放長雙眼睇咯，又係嗰句唯係啦，有。即係我哋亦都唔會幫呢個節目賣廣告嘅，但係佢真係有 noise。咁調翻轉，我哋都係講翻，因為其實我同你都偏向對術數啊，或者一啲玄學有興趣，甚至乎有研究嘅。咁雖然唔夠多，咁都好請各位師兄師傅喺度，大家嚟多多指教啦。咁，但係啊，我覺得我哋自己睇好似好多人做，即係其實好似10年前成班人一齊咩魔法擂台嗰啲，咁叫啲人上嚟玩魔術咁樣，咁然後興起因為魔法擂台唔一堆同啊嘛，始終你明知嗰啲係二萬法啊嘛。係咁。其實而家即係我講緊係帶緊個潮流問題啦。咁而家係佢就開始帶一啲叫做關於玄學啊、術數嗰類咯。但係有樣嘢我就覺得應該要講清楚，就係啊，識通靈嘅人係咪真係可以幫到人哋占卜或者解決問題呢？咁係咪我可以話係，因為我有個 friend 係真係識通靈嘅，仲要好勁添。嗯佢開塔羅牌準嘅程度，人哋一般80%已經叫做好叻好準啦，佢可以去到90%，但係每次幫人解完牌之後，佢有代價，嗯即係你未見過一啲幫人開塔羅牌嘅人，幫人解完牌呢頭會受傷啊嘛，佢係嗰種嗯，咯，同埋我咁佢係識得同嗰啲礦物啊、動物啊，即係嗰啲礦石、水晶嗰啲溝通嗰啲人嚟嘅。我覺得其實係通靈同占卜同埋算命係兩樣嘢嚟噶。你可以唔識通靈，但係你可以做占卜，可以做算佢都係命，呢啲叫講嗰個靈術數。感咯，靈感觸機嘅問題咯。係術數咁，但係通靈有啲係通靈 OK，我可以同乜嘢乜嘢咁，我可以感受到乜嘢，但係咪代表因為佢喺第一集會好誇張嘅，甚至乎覺得你識通靈先可以做到占卜同埋算命，但係其實唔係咯。唔一定嘅。咁你術數其實好多嘢都係喺計算裏邊計算到出嚟噶嘛，好多嘢都係，甚至乎喺今次超能力學員裏邊啦，佢都有人係用八字同埋風水去睇件事噶，雖然唔中啊，雖然唔中啊，但係即係我喺度賴咯。我唔覺得識通靈嘅人係一定係可以幫到人啊。我唔係話唔得，係唔一定，因為有好多人去通靈，但係佢都未必會用個能力去幫人，或甚至乎佢係會喺嗰度揾自己利益嘅。我亦都見到好多大有人在。始終用通靈去幫人哋呢啲嘢，好多價量問題嘅有。係啦，亦都有好多就因為因果問題唔敢幫，亦都我試過一單嘢就係、有個女仔聲稱自己係識通靈。嗯咁然後跟住我喺一個 gathering 嘅，喺對方即係另外一個對方要求底下問一個好正經嘅問題，係嗰個所謂正經問題係關於佢一啲情況啦。
咁我好正經咁樣幫佢占卜，做占卜，然後我講出件事，我都見到個問題係大問題，而且都唔係好好嘅。咁但係我同當事人傾緊究竟發生乜事嗰時，我話希望有乜方法去解決到嗰事，而對方而嗰個話識通靈嗰個女士就一句話唔係咁咯，咁樣咁喺度佢又講講咗。唔出咩原因啊嘛，最係，痛然後跟住係啦，人哋話好，我都話係啊，你要你要講，你覺得唔係啊嘛，咁好，你講啊，你講發生乜事啊，我都想聽下你點睇。佢話啊，我唔講，咁我話咁唔講，你又話我唔係呢一回事，咁即係點啊？佢話總之唔係呢一回事，然後跟住我就覺得好誒。我後期係俾人話我好厚道嘅，冇即時爆佢嘅，亦都有人話佢喺旁邊學喺度講咩啫？人哋同人占卜，其實因為都有係啊，規矩噶嘛，其實係唔應該咁樣噶嘛，即係啱，我自己嘅經驗同埋我自己嘅理念話俾我聽，如我自己都識占卜，但係當我想揾人幫我占卜嗰時候，我係會完全相信嗰個人幫我占嘅嘢，因為如果你唔完全相信對方嘅話，你占卜嘅過程個準確度都會降到低咗嘅。係啊，呢個係我嘅經驗嚟嘅。咁佢喺隔離嗰度無端端話啊，係可以嘅，係唔我可以睇到件事，但係我唔話俾你聽咁樣。咁講嚟咁把鬼咩？屌，真係講真，你唔用粗口爆佢都算好彩嘅，真咁係。佢咁樣係咪即係想好自負話俾人聽？係啊，我睇到啲嘢，不過我唔話俾你聽。咁不如你唔好出聲啦，係咪先？係咯，嗰、個當事人其實已經含住包眼淚，已經想喊，我喺度安慰緊佢噶啦，已經。佢突然間咁講，我唔明佢想點。如果佢話佢想為件事好，想話啊唔係件事唔係咁差嘅，我睇到點，咁你咪出聲咯。係咯，咁我亦都唔介意話我啲嘢唔準㗎，係咪先？咁你講得出邊度唔準咪得咯。係啊，咁但係最後尾，誒佢佢最尾係透過第三者講咗出嚟，但係嗰件事係我覺得好 ridiculous 咯。佢講話咩？誒根本上嗰樣嗰個人唔係地球人，係外星人，有乜有物咁樣，即係講埋呢啲咁嘅嘢，跟住我聽完呆咗咯，跟住。我覺得你做嫁娘，你已經係冇禮貌噶啦，已經。佢仲係啊，要講埋呢啲嘢，我係反而嗰下嬲，我係嬲，我係企喺當事人嗰邊企睇咯，就係喂，我已經好唔開心噶啦，已經。你仲要講埋呢啲嘢，仲要喺度高高在上講呢啲嘢，然後講埋啲鳩嘢出嚟，冇乜幫助性喎。你即係都係嗰句啊，你都係翻去火星啊，地球好危險。我真係覺得係咯，所以我覺得喺呢件事嚟講。我都係講句啦，就好，大家占卜嗰時以為啊玩下好簡單啊，但其實係好講個占卜師個操守噶。其實占卜師某一程度上來啦，真係同埋另外一樣嘢啊，就係人哋嚟做占卜嗰陣時，好明顯人哋係好迷茫、好無助嗰陣時先會做呢樣嘢。你仲要增加人哋恐懼啊，或者係即係講啲於事無補嘅嘢，我覺得好過分嘅。其實呢樣嘢都係啊，係噶，同埋仲要係會做一啲嘢，仲要係實我自己覺得做呢個因果行業啦，我老師教嘅呢個叫因果行業，而或者玄學啦，簡單嚟講。嗯其實係真係好需要操守。其實某程度上，你好似醫生咁，你係啊，你係好似心理醫生咁嘅，你真係需要幫助一啲人，而你自己有雖然你其他醫生嗰啲係有有呢個HA，即係有呢個健康及呢個誒
咩醫療局去監守佢哋，嗯，去監守佢哋，但係你玄學冇噶嘛，所以點解會出現咁多騙子同埋好多職業操守唔好嘅人出現？所以其實我都想好有一隻似咁啊，數字師傅嗰啲咁啊，又係咁嘅樣咯，數字師傅嗰啲，我覺得屬於低級噶啦，已經低級都屬於唔低級啦。不過屬於低級，冇辦法，你有啲有人即係人信啦。最無助嘅時候就會選擇去信咯。我自己又翻去嚟呢度啦，我都希望有一集係會講一講身為一個術數嘅師傅，或者係應有嘅應該有咩嘅情況，或者高手係教啲人係有咩操守或者做法行為啦。我亦都希望可以大家可以參考呢個 list 去。大家去揀佢哋屬於啱佢哋嘅師傅啦，或者一啲玄學家去幫佢哋做佢哋幫助佢哋啦。咁但係翻去呢度其實好簡單嘅，數字師傅就係傳媒養出嚟嘅怪物嚟嘅。咁調翻係咯，轉，Julie Wong 亦都係，但係 Julie Wong 佢決定自己去斬斷呢件事，佢係佢決定嘅，佢決定斬斷呢件事。嗯，所以我覺得某程度上我會幾尊敬Julie Wong 嘅。如果佢即係成件事，佢最尾出嚟，佢話佢其實叫 Thomas 嘅，即係我應該嗯，話我尊敬Thomas 啦。啊，咁好啦，咁今日就大概講到咁多啦。睇大家點樣睇呢個 Julie Wong 嘅故事啊？同埋我哋都有一個問題問下大家嘅，我哋都會擺上嚟喺 description 度俾大家睇，就係你會唔會相信 Julie Wong 係真係有聰靈能力呢？如果個節目好睇，你又接唔接受到係假嘅嘢，所有嘢都係 set up 呢？你會唔會原諒用一個假身份俾人慰藉嘅人呢？歡迎喺度留言，我覺得大家可以睇下啦，亦都我哋下集我哋可以一路打機一路講下我哋對呢個超能力學員啊，或者呢個通靈之王嗰啲睇法嘅，咁輕鬆講啦。嗯，有時有啲話題唔需要咁沉重嘅。係啦，冇錯。咁亦都我哋都做多少少宣傳啦，因為我哋有啲神棍系列嘅，咁我哋都可以，你哋如果想知多啲都可以睇嘅。咁好啦，今日就係去到咁多啦，多謝晒各位，嗯，好，拜好。拜。